又係我 A 特黃永森同大家見面時間啦，今集咧就想講下都係超級頒獎典禮啊！咦，見到 Anson Lo 啊，有傳媒訪問到佢啦，到底佢有啲乜嘢見解嘅呢？嗱，我相信喺我講嗰陣時候咧，大家都應該聽過晒、見過晒啦。嗱，咁啊 Anson Lo 自己官方點講啦？自己係啦，咁亦都傳媒喺嗰日生啤嘅籃球賽嗰日。生啤杯咁就已經又問咗姜濤喎。嗱，想知我有咩見解，睇埋落去啦。喺開始節目之前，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希望我盡快能夠達到1萬嘅訂閱者大關啦。訂閱係免費嘅，咁個訂閱制就 OK 噶啦。仲有 like 埋呢條片啦，如果啱睇嘅話 share 埋俾你身邊嘅朋友啦，着埋個小鈴鐺，當咗新片嘅時候就即刻通知大家啦。嗱，再呼籲啦，咁上一集生啤杯呢，其實幾千人睇過。但係咧，佢未訂閱嘅觀眾咧都仲有74%。換言所知咧，就25%已經訂閱咗，或者啱啱睇完訂閱嘅朋友咧就有訂閱嘅。咁但係仲有74%喎。希望大家高抬貴手訂閱我頻道。嗱，訂閱係免費嘅，撳一下訂閱掣就 OK 噶啦。希望你多多支持我啊！嗱，事隔咗10幾日之後咧，有傳媒就已經講過啦，我早幾日已經報道過啦。咁足之啦。日幾前咧就已經捉到Anson Lo 係訪問佢啦，啲傳媒咁問佢，喂，到底有冇呢回事啊？點解啊？我諗大家都睇得好清楚，如果未睇過可以再睇多次俾大家。有超級咧啲 fans 即係啲 fans 即係幫你嗰個分票啊，係好似話唔中嘅一啲係你哋係聽聞過係假嘅。係啦，即係我已經同公司去了解過啦，溝通過啦，我都知道公司係完全冇分配過任何票俾任何單位啦，冇事先分配，亦都冇特別分配俾任何歌手單位，甚至任何 FC 啦，任何歌手嘅粉絲單位都冇嘅。咁所以大家喺網上面揣測或者睇到嘅不實報導，全部都係假㗎咯。係咁，大家都唔好喺Threads 或者喺連登度見到一啲貌似嘅一啲 rumors 就攞嚟做一個 talking point 啦，係啦，因為其實嗰啲只係人哋揣測嘅嘢啦，完全冇根據可言啦，咁所以大家唔好信啦。咁今年超級改制啊嘛，係。咁咧又有報道話咧係話你啲 fans 偷步買即係飛咧，係聽到即係跟住又話惹嚟其他啲歌手啲夾份嗰啲係係從來冇咁嘅事發生過嘅。因為公司係完全冇事先分配，或者根本完全冇分配過任何飛俾任何一個單位，或者任何一個 FC， 任何一個歌手單位，任何單位都係。咁所以大家唔好信嗰啲謠言係咯，或者唔好因為網上有啲人講，咁之後就突然間出咗係報道啦，咁就已經係啦，咁樣即係唔好信咯，係因為完全係100% 假嘅。你了解過係咪啊？我去公司了解過啊，係啊。有冇同啲粉絲都了解過？同啲 fans 級啲我淨係同公司了解過呢件事嘅，係啦。咁就之後我再問翻公司，咁都係起碼我自己同公司嘅溝通方法就我係證實咗係冇咁嘅事情發生過嘅，係啦。咁所以就係咯，係假嘅，大家就唔好再傳呢一啲不實嘅事情啦，係啦。會唔會唔開心？嗱，其實呢啲記者都好醒目問佢有冇同啲 FC 了解過咁樣。咁其實咧佢就冇啊，淨係同公司了解過啫。好得意喎，同公司了解過。嗱，公司咧嘅立場MKV 就話，呢個就不予置評嘅，我哋係啦，冇 comment 嘅。OK，咁公司既然冇 comment 啦，咁點解我相信佢同 FC 嘅關係更加密切啦，係啦，咁密切。咁點解唔問下 FC 咧？係啦，係唔係份稿嗰度冇寫到呢樣嘢咧？嗱，呢樣嘢就唔清楚啦。不過咧，佢話成件事都係假嘅，係啦，公司冇係啦俾票俾任何嘅 FC， 任何嘅歌手係啦，冇呢樣嘢嘅。咁佢 FC 裏邊 post 出嚟嗰啲係乜嘢嚟㗎？我想問下。
當然啦，點解我又報呢單嘢呢？就係有人喺報料熱線嗰度呢，就叫我講呢單嘢嘅。咁啊，大花生嗰度又會好清楚地列晒所有嘢出嚟啦。咁我唔知呢啲係咪教主所謂嘅 rumors 啦。咁但係唔理，咁我照讀大花生講咩？教主你話全部都係假，全無事實根據，冇任何單位，冇任何 FC 幫神徒買超級頒獎典禮飛。咁 ALFC Annie 姐幫好多神徒賣嘅現有門票，到底係乜嘢嚟嘅呢？究竟啲飛係假 ，Annie 姐假，定係你個 FC 係假呢？唔通 Annie 姐呃緊啲神徒錢？大花生咧亦都有提出個論點同我一樣嘅。星島訪問條片，你話原來淨係問過公司，但係冇問過 FC 喎。咁而家源頭就喺你 FC 度啊嘛，點解唔問 FC 呢？另外一樣嘢咧，我就話啦。公司冇嘅，佢話公司冇呢啲嘢，全部都係假嘅。咁好啦，咁而家咧就應該個波搬咗去呢個富衛保險嗰度 FWD 嗰度噶咯。啲飛得幾方人有嘅啫，一係你公司，一係就 FWD， 係咪？咁除咗呢啲之外，仲有啲咩有飛啊？唔通啲飛自己編出嚟嘅咩？咁ALFC 點解得咁多人壽保險戶口幫神徒買 TL1 飛嘅咧？冇開保單。證據文件 show 出嚟睇睇啊，睇下神徒 cap 啲咩片，咁啊好多神徒經 ALFC 買到飛，你話全部都係假，咁 ALFC 係咪涉嫌詐騙呢？買咗飛嘅神徒係咪應該要報警呢？好驚！其實佢同我諗嘅係一模一樣嘅。最主要一樣嘢呢，就係點解啊？如果唔係公司賣飛出嚟，咁就即係 FWD 賣飛出嚟啦。如果 FWD 賣飛出嚟，咁應該要公開地問翻 FWD 係啦，嗰方面到底啲飛點解會咁樣賣出嚟嘅呢？你有冇咩實質證據呢？係啦，咁如果唔係，我覺得呢應該可以 involve 保監啊，保險監理專員嗰邊呢去問一問啊，到底啊呢個咁嘅贊助嗰啲飛啊咁樣去出發，係咪真係有些少唔公平啊？或者有啲徇私嘅現象呢？哇！呢樣嘢又可以問下㗎噃。如果證實到係保險公司嘅問題呢，咁即係 Anson Lo 冇講大話啦。唔關我事，亦都唔關公司事。原來仲有第三者嘅 connection， 就係間保險公司同埋 ALFC 嘅事咯，就係咁簡單嘅啫。同埋亦都好容易證實嘅啫。因為呢，如果你開新單買新單嘅呢，嗰啲叫做 new business 啊嘛，喺保險嘅術語裏邊。好啦，如果咁多 new business， 我應該反映到喺佢公司嗰個數字嗰度啦。呢個月賣咗幾多單，哇，係人都知㗎喎。與此同時啊，其實當你買咗單之後，我未夠有一日我 lapse 咗張單佢啦，係啦，咁我照攞飛啫。如果佢冇呢啲咁精嘅條款，我買完之後兩嘢唔夠就 lapse 咗佢 cool down 咗佢就搞掂咯，係咪啊？但係有啲嘢呢，就係呢個世界冇理由有啲咁蠢嘅公司去做啲咁嘅嘢噶嘛。咁所以啊，如果呢招行得通嘅，個個都可以去做啦。另外仲有一個方法可以試到真定假嘅，係啦，因為佢哋咁多人放飛啊嘛，咁你其他嘅 fans 係啦，其他歌手嘅 fans 都可以同佢哋啊係啦嗰班神徒去買飛，佢哋放飛啊嘛，咁你咪買咯，買兩張，咁啊睇佢啲飛係真定假嘅咯。如果你買得翻嚟嗰張飛證實係假嘅，咁你報警拉人啦。咁如果係真嘅，咁你又可以諗下呢啲飛到底係點樣得嚟嘅呢？如果個個都有飛可以賣出去，係咪？生啤杯之後呢，就有啲傳媒啊就報道姜糖神徒因分飛再起衝突。喂，好似唔淨止係姜糖妒忌你哋有飛喎，係嘛？好多 fans 都嘈緊㗎喎，而家好多 FC 啊，或者其他嘅歌手嘅歌迷啊，已經係嘈緊呢單嘢咯，唔淨止係姜糖喎。咁魔方傳媒呢單嘢呢就有啲問題啦，拉姜糖落水。咁老實講又真嘅，咁其實我見呢都好多姜糖就出聲咧，就話呢方面就唔公平嘅，但係亦都唔淨止係佢哋嘅。我見到有其他歌手嘅 fans 咧都話：哇，有冇搞錯？你咁樣你哋玩埋啦咁樣。咁其實唔淨止係一班人嘅，其實係好大班歌手嘅歌迷啊都有呢樣嘢嘅。咁其實魔方傳媒呢方面咧就真係有少少報道偏頗啊。暫時講住咁多先啦。如果呢件事情再有 update 嘅話，我會第一時間出片再同大家講下嘅。近排全民造星6就開始海選咗啦，
咁啊，其實好多人咧喺 Threads 度啊，或者 IG 度啊，都好多人熱烈咁討論緊噶啦。嗱，如果有人想我講下全民造星錄嘅，都可以噶，喺留言嗰度話俾我知。睇下如果多人想我講嘅，我就拎出嚟講下啦。節目今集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希望盡快能夠達到1萬大關嘅。仲有咧，記得如果正嘅話 ，like 呢條片啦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啦，同埋着埋個小鈴鐺，當有新片嘅時候即刻通知你。同埋右上角有我嘅 IG 嘅，大家可以 follow 埋我啦。仲有畫面左下角有個 PayMe Code 嘅，如果大家想支持我頻道嘅發展，記得贊助我啦。好，下集再見，拜拜。